歡迎返嚟 Angel Bell Breeze 頻道，我係 Angela。今次我同 Belinda 嚟到首爾，開始我哋4日3夜之旅。今次旅程唔單止充滿驚喜，我親身參加咗一場韓式婚禮，體驗到好似韓劇入面嘅場景。我哋仲參觀咗卡地亞旗艦店，仲去咗好多特色餐廳。一齊嚟睇下我哋去咗邊度。第一日，我哋分開遊覽 ，Belinda 先入住酒店 L7 Gangnam。呢間係一間時尚精品酒店 ，lobby 設有休閒區，住客可以喺度休息下。然後 Belinda 就去咗酒店附近最近超人氣景點 Starfield Library， 呢度設計真係好特別，好啱鍾意打卡嘅朋友。而我就參加咗朋友嘅婚禮，婚禮簡單而隆重，好溫馨，好感動。韓式婚禮同我之前想象嘅有啲唔一樣。婚禮之前，只有新娘會同佢嘅朋友影相留念，之後一對新人會行 T 台入場，成個會場嘅佈置以鮮花為主，超溫馨，超浪漫。最令我印象深刻嘅係，新郎新娘會喺儀式中向雙親行敬禮，表達敬意。呢一幕真係非常感動，亦都凸顯咗韓國人對長輩嘅孝順同尊重。之後我哋喺梨泰院會合，呢度有好多特色店，有型格，亦都有啲文青風。行完街，我哋去咗一間法國家品店，呢度裝修充滿藝術感，裏面擺放咗好多精緻家品同家私，真係好值得嚟，好靚。可惜店入面唔俾拍攝，所以我哋就直接上頂樓 coffee shop 同朋友聚咗一個下晝。夜晚，我哋去咗一間新派韓國餐廳，係韓國朋友介紹嘅。聽聞所有食材都係新鮮運到，因為我哋得2個人，所以點咗套餐，試下唔同菜式，每一道菜都好驚喜，好新鮮，好味。好 ，Hello， 我哋而家咧嚟到咧 Park So 喎，咁樣咧就喺梨泰院嘅。咁今日呢間餐廳咧，其實咧佢就好出名食 set，一個個小碟啦，有 banchan 啦，跟住咧呢度咧就每人有一個cabbage 嘅湯啦，咁跟住呢個咧就係 octopus salad。咁嚟緊咧呢一個咧係海鮮湯啦，咁入邊咧應該係有 clam 啦喺入邊嘅。咁主食咧就呢一個係一個燒豬嚟嘅，超香喎，已經係啊，非常香啦。咁仲有呢度仲有一個咧蓮藕加豆腐嘅 salad 㗎。
咁半碟咧，即係隨住咧，亦都有飯啦，亦都有一啲citrus 嘅即係開胃嘅菜。哇，好靚啊！香噴噴。全部大部分都係菜嚟㗎，新鮮嘅菜啦，海鮮。咁咧就係得一個主食咧係有一個豬肉嘅，咁咧但係咧就好有韓國人即係好地道嘅特色，咁所以係真係好推介，好值得嚟嘅。好香海鮮味。仲有都係燒味雞腿，佢有一啲頭位啊啲有啲辣嘅，其實兩個跟住佢跟住嗰個海鮮湯就係好辣字，就咁樣上海菜，好香佢。啱啱食完啦，超級值得試咯，我覺得。係啊，應該要嚟啊，因為咧佢入邊其實啲食材好新鮮，咁就其實好多 local 韓國人都中意嚟嘅喎。頭先我哋有班 pop up store 嗰班人，佢哋收工都係嚟呢度，都係嚟食飯嘅。佢話嘅菜全部都係新鮮嘅菜。咁我哋食咗嘅肉咧係超級香，同埋佢撈嗰啲菜，唔識讀嗰啲係咩菜？唔知啊，但係超好食。係啦，個豬其實佢甜㗎，係啊，就咁樣炭燒完都甜。我哋 check out 依個鋪頭，應該係好多 local 人嚟食。第二日，我會話係法國與韓國文化融合之旅。首先，我哋去參觀卡地亞旗艦店。今日我哋E.J. 我哋嘅朋友邀請咗過嚟，一間咧都想同我傾下偈。係啊，我哋今日咧就嚟咗 Cartier 嘅 flagship， 咁樣就有一個探店啦。咁呢度咧就成品咧就有3層，咁就係咁好多謝佢哋介紹個 maison。今次呢個韓國嘅 maison其實係有呢個法國啦，同埋韓國嘅元素，有好多 craftsmanship 喺裏邊。一陣間我哋帶你行。牆上嘅裝置藝術，你會發現設計都帶有法國同埋韓國兩種元素，又不失卡地亞嘅高貴同埋典雅。店內燈飾同裝置藝術令人目不費睹，絕對係藝術同文化交融嘅一個體驗。She was born in 1914, so it's a symbol of Cartier, where you have all the jewelry, the scarf, everything. To reveal, in the contrary, the bright side. That's why the light is very important in our music.之後，我哋嚟到一間韓法料理，主廚巧妙地將韓國嘅素材融入法國料理，創造出獨特嘅味覺體驗。餐牌非常簡單，只有6道菜。Make escargot. Yeah. So we use the sea conch. So meat, and then herb butter we make in the house and then bake it in the oven. Yeah. And serve it to you. So you eat the sea conch. 뭘 찍는데요? Let me introduce my fish dish, Kyle fish from the Jeju Island. The tender meat with spring asparagus. And 껍질이에요. This is the chicken. 每一道菜都經過精心設計，加入咗韓國元素，令人耳目一新。
我哋就享受咗一個好開心嘅晚上。下一集我哋會入住韓屋喺西川行下，同埋會去聖水洞嘅 pop-up， 繼續感受韓國文化。如果你都鍾意我哋嘅分享，就記得訂閱同埋點讚，下集見。